Hello，大家好。咁而家咧正式啊進入咧我哋一啲講解下我哋拍攝嘅時嘅過程先啦。咁有啲人覺得首先我想講就係咩咧？點樣拎住部手機去影嘢？咁有啲人覺得手機係有㗎啦，日都用，日都影相啦，咁樣我影生活相啊，影食物相啊，我都冇問題啊，咁樣。咁其實使乜話要你教我點拎機咧？咁其實拎機咧都有啲方法咧，我哋要注意嘅。咁例如咧，就咁樣啦。大家睇到頭先出嚟嘅畫面咧，咁你會知道咧，哦，原來咧拎機，如果你用唔同嘅方法拎出嚟咧，嗰個結果就係唔一樣嘅。咁啊，亦都講一講咧嚇，我哋嘅攝影嗰時咧，我哋需要咩工具咧？所謂一個工作台咧，先成為呢個一個私人嘅拍攝台嘅。咁首先講講咧，就係我哋嘅燈光。OK，咁燈光咧，佢以為你台面嘅燈仔足夠啦咩？咁大家睇翻咧傳統嘅攝影珠寶嗰時咧，我哋用嗰啲係專業嘅嗰啲影樓啊，佢用嗰啲係啲好大嘅燈光，好似個背脊嗰支啊，呢啲好大嘅燈光去做嘢嘅。咁點解我要用啲咁細嘅燈光去做咧？個理由就咁嘅。首先大家去睇睇呢支燈咧，我哋喺一啲網上買到啦，或者出面啲坊間一啲鋪頭都買到嘅。咁呢個燈光咧係有咩好處咧？傳統嘅大嘅燈光咧，我背脊嘅大燈光咧，我嚟照樣啊，照人個樣啊，照啲大嘅物件咧，或者影啲 portrait 嚟講係啱嘅。但係你會影一幅有感情、有感覺、識得講説話嘅、有層次嘅珠寶相嚟講咧，可能就唔一定啱嘅喎。咁我就會推薦大家咧用呢啲咁細嘅燈。其實嚟講咧，一陣間會睇到咧，一支咁燈光佢對一件事會造成咩影響咧？大家會睇到我啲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大家買啲燈嗰時咧，記住咧，佢有唔同嘅型號嘅，但係最緊要咧大家睇到呢個柄咧，呢個柄啊，由頭到尾咧都係喐得嘅，喐得嘅。點解要喐得咧？方便我哋擺角度啊嘛，係咪？大燈嚟擺角度咧好難擺嘅，因為佢即係一係高一係低，一係左一係右。咁你要好似我咁樣擺咧，咁樣擺咧，唔輕易嘅。反而呢啲100幾廿蚊嘅東西咧，好使好用喎，係嘛？咁啊，跟住嚟咧要介紹咧另外一種工具啦。喺攝影過程中咧，嗰個期間咧，會出現好多我哋大燈，甚至乎頭先嗰啲燈仔咧，都係唔足夠嘅。咁我哋做咩要補光咧？手上呢支咁嘅電筒係咪？見唔見到啊？呢啲電筒咧有白色，有黃色。咁視乎你中意啦，或者影啲乜嘢而定嘅啊。咁仲有喎，再微細啲嘅補光，一個電池拎住一支咁細嘅啫。其實啲電腦用嘅個燈仔咧，喺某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用嚟補光咧就一流啦，係嘛？好微細嘅啫，係嘛？咁你少少位補光足夠噶啦。咁你以後嘅項目咧，你會睇到呢啲燈發揮咩好奇妙效果嘅。咁仲有啲嘢，呢個比較大啲嘅燈，都係插我哋嘅充電寶嘅，就用到嘅啦。即係你外出去拍嘢咧，好方便。喺屋企拍都得嘅。咁因為佢唔使插電啊嘛，變咗嚟講佢擺位啊又好靈活嘅。咁最後咧都唔係最後，仲有一樣嘢嘅啦，就手上咧好似呢啲咁嘅鏡，呢啲鏡咧，你喺後邊嘅示範裏邊咧，你發覺呢個鏡嘅功用喺邊咧，就係補光。但係補光咧有好有唔好嘅，呢啲靈活啲。咁我哋後邊咧揾個泥膠得黐住佢咧，就可以擺角度啦，係咪？任你發揮嘅。咁但係佢出嚟個光咧，你俾佢咁光，佢就咁光嘅，幾乎嚟講，因為佢比較尖鋭啲嘅。咁有啲辦法就係咧，我想補光，但係唔好咁尖鋭嘅，可以用咩咧？我哋食煙啦，裏面咪啲石子啊，拎出嚟捽巢佢，擺喺某個地方，咁你睇到佢嘅功效喺邊嘅？亦都係咧喺後邊嘅畫面咧，大家睇到咧，我補光嗰時咧係用石子點去補光嘅，好嘛？好啦，
而家亦都講下一件嘢，佢個佈局係點佈局咧？嗱，後邊見到好多我哋嘅產品喺處係咪？有金飯碗啦，金筷子啦，係咪？有金杯。咁啊，點去影一堆嘅嘢咧，會覺得有吸引力嘅咧？咁我哋需要啲道具嘅。咁道具嚟講咧，我哋今次係揀咗啲木質嘅嘢，係後邊呢啲咁嘅唔同高低嘅呢啲咁嘅擺設去陪襯嘅。咁等陣大家會睇到咧，我點樣將呢啲嘢擺上去嘅。當然啦，高啊、低啊、大啊、細啊，主角副同埋配角或者啲陪襯品咧，你要擺得好好睇睇咧。咁你件嘢咧先成比例啊嘛，係咪？咁呢間咧，我擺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個結果係點樣嘅。OK，而家咧我講下咧點去影呢啲金器好嘛？咁金器嚟講咧，我哋要表達咩咧？梗係喜氣洋洋啦，因為金器係一啲大家成日我嚟做過年啦，人哋嘅結婚啦或者生日啦，呢啲手信或者自用嘅嘢嚟嘅，都係啲吉祥嘢嘅。咁我哋點樣拍到金嘅特質咧？就係金最緊要係夠黃啦，夠燦爛啦，同埋有啲金器咧，佢嘅手工好靚啦。點影到金嘅呢啲好細緻嘅地方咧？咁我哋需要咧就頭先講嘅時候都係用光啦，同埋用呢個角度咧先至做得到嘅。咁啊，大家睇到我哋後邊咧，熒光幕咧，唔係有啲已經完成咗個作品嘅咧。咁我睇下呢幅相點其實點影出嚟嘅？呢幅相其實影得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咁成個過程咧，我哋點做咧？我重演呢個過程俾大家睇下好唔好咧？首先我哋做呢啲相嘅佈局嗰時咧，首先調翻轉啦，今次又唔係用光啊，因為佢唔係一件嘢嚟，呢度幾件嘢嚟嘅。幾件嘢嚟講咧，我哋要考慮咧就係角度，我優先考慮嘅。咁角度嚟講係唔同角度啊嘛，唔係一件嘢啊，呢度係一堆嘢嚟嘅。咁呢堆嘢點樣將佢做得好好睇睇咧？嗱，首先我哋決定啦。我哋台面咧好多嘢嘅，有碗啊、杯啊、羹啊、筷子啊、元寶都大中細有3個嘅喎，咁樣。咁我哋睇啦，擺嚟擺去咧，經過個諗咗之後咧，畫面咧金嚟講咧，理論上咧係金玉滿堂咧係喜氣洋洋嘅，但係如果太多嚟講咧，我哋嗰個主題咧就變咗散咗喎，咁樣。咁最後咧，我就會拎走呢3個元寶啦，或者拎埋一邊，就唔係我影嘅對象啦。咁剩翻嚟講咧，就係筷子啦，羹啦，2隻杯啦，同埋一個碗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大家角度嗰時咧，如果呢個碗咧而家打斜嘅，點解打斜咧？等你件嘢嗰個碗面嘅平衡線咧，唔好變成一條線啊！呢條線咧係唔得立體嘅。於是乎我特登將佢雜側咗嘅，雜咗之後咧，你見到一個好扁嘅弧線，呢個就係立體啦。如果你做唔到呢個嘢咧，就比較平嘅咯。我試下俾你睇下。如果係平咧，呢個咪平咗咧？平咗出嚟個碗咧就係平平無奇嘅，係睇唔到嘅。於是乎咧，將佢雜側少少。杯咧，因為佢角度問題咧，呢個杯身咧鏡頭已經睇到嘅，亦都唔需要雜側佢啦。所以每件嘢咧影之前咧，你要將每一件嘢擺喺手上睇睇佢嘅特質，你要需要點去拍佢先拍到佢嘅精髓，講到故事出嚟嘅。咁仲有一樣嘢，呢度任何一件嘢嚟講咧，佢上面咧都好多挑龍挑鳳咧，批花批出嚟佢係好靚嘅。點影到嚟講咧？佢大反光嘅喎，咁反光點影咧？係嘛？嗰個深度點見到咧？嘅層次點見到咧？呢度咧就要擺咗角度之後咧，就要研究嗰個燈光咧由咩角度進入啦。好，我首先咧就擺咗呢個位先啊。點去影呢件嘢咧就咁啦，擺咗曬個形。通常咧我哋影嘢咧都係大嘅喺後邊啦。細嘅喺中間啦，中嘅喺中間啦，細嘅喺前邊啦。
嗱，仲有嚟，你留意個鏡頭咧，一筷子咧，我哋唔好向住鏡頭喎。嗱，你向鏡頭嚟講咧，筷子尾咧就太大嘅，太大嚟講咧，變咗個比例上咧，視覺上係唔正確嘅。因為我哋肉眼睇嘢啦，我哋影幅相咧，最緊要知道咧，影幅相係我哋肉眼平時見到嘅嘢。因為鏡頭做咗嗰個視覺效果咧，係同我哋嗰個眼睛咧要吻合嘅，咁我哋先睇得舒服，係咪？先我哋所謂入屋啊，大家睇到幅相係好舒服嘅，係因為我哋肉眼成日見到噶嘛。好啦，咁我哋講下呢件嘢點去影佢咧？嗱，角度擺咗咯喎，燈光點嚟咧？好啦，我哋呢度啊點去擺佢咧？就睇到啦，一路逐個移嗱。仲要大家要留意一樣嘢，影呢個集體相啊，可以咁講係咪？我哋顧及咧要幾樣嘢。第一，呢件主體啦、中部嘅嘢啦、細緻啲嘅嘢咧，點去擺之後咧，仲要你個燈光咧，全部呢三樣嘢啱之外咧，唔好忘記喎。呢個木座啦，佢本身佢個紋理嘅點取出嚟咧，佢個光暗咧，嗱而家見到。佢啲爆嘅光啊，因為我未處理啊嘛，係咪？咁樣點樣處理嚟講咧？應該會慢慢去講，就係將啲燈光移動去避開啲爆位。咁啊，亦都講翻轉頭咧。咁呢件嘢咧，純粹影到啲金器靚，影到個配件靚，夠唔夠咧？唔夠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仲有背脊啊嘛。背脊咧，如果用燈光一籃子做曬佢咧，你少翻好多後期製作功夫嘅。當然後期製作加嘢得嘅，但係有時啲嘢咧，始終都後期製作啦，會用一啲時間去做嘅，同埋嚟講係唔夠天然做出嚟咁靚嘅。咁我即係話咧，再講一次啦，影呢個實際上咧，每一件嘅角度，每一件嘅燈光、貨啦、陪襯品啦，同埋佢個背景、後邊背景、前邊背景都要兼顧嘅。OK， 跟住嚟咧，補充一下咧，我哋個補光嘅方法。補光方法咧，最常用嘅咧就係咧，最急嘅咧就係用個手嘅，手遮佢咁咪冇光啦，係嘛？跟住咧個手指罅滲啲光出嚟咧，呢個比較即係偷雞啲啊，而要求唔高之下咧，我哋可以過嚟頂下檔嘅。但係當然啦，你有要求嗰時咧係唔得嘅，因為點解手指咧打出嚟嘅光咧係帶少少紅色嘅。因為手係肌肉嚟㗎嘛，肌肉透過光線咧就變紅色嘅。當然啦，紅色打喺個金啊或者呢個啡色嚟講就影響唔大嘅。所以頭先我姑且咧就大膽啲，攞手指頂檔。咁呢個係呢個唔係好好嘅方法嘅，只不過係應急啫。嗱，真正嘅方法咧點用咧？嗱，個手上有啲牛油紙嘅，啲牛油紙咧就會將過強嘅光咧，嗱，點解我唔覺得咧？我哋嘅燈光佈局咧已經定咗之後咧，你就唔好喐嚟喐去嘅，因為你成個佈局咧係幾支燈去配合㗎嘛。如果你覺得少少反光啊或者過光啊而再喐支燈咧，你會破壞咗成個燈光嘅佈局。嗱，燈光佈局一破壞咗咧，我諗你邊個都做唔翻嘅，因為你唔會有咩動作可以去翻嗰個位嘅，去唔翻嘅，因為你即捉摸出嚟嘅。咁咧就講嚟點咧，就攞我哋手上呢張牛油紙啊，大家睇到效果咯喎。而家鏡頭入曬你鏡頭嘅，因為太光啦。牛油紙一到咧就咁啦，係嘛嗱？佢拎埋啲，拎遠啲，係咪唔同咧？嗱，呢個就可以將射出嚟嘅光咧任你控制啦。嗱，而家講翻轉頭，我哋強調一樣嘢，影相咧，我哋係一人操作嘅，盡量嗱，你都見到一人操作嘅係咪？所以我哋個腳架一定要定嘅，擺咗個角度係啱曬。有啲人貪快咧，就徒手拍咧係快咯，但係出嚟嘅嘢咧，如果你揸住個手機咧，冇腳架咧，你好難影到嘅，因為你要配合角度啦，配合燈光啦，咁你有腳架你又冇喎，咁你喐頭先呢個佈局係咪等於冇即係白做咧？所以腳架咧好多人疏忽冇用嘅。我見到一嚟影出好快就影完張相，咁係咪睇到畫面就叫好咧？我覺得唔係啊，每樣嘢都有要求噶嘛，係咪？嗱，講翻牛油紙咧，而家咧常用係絕對可以嘅，因為以前嘅燈光咧會好熱嘅，咁而家我哋用嘅燈光咧
啲 LED 燈啊或者其他嘅燈咧係嗰個好低溫。咁牛油紙擺上去咧，成日貼住咧都唔會驚燒着嘅喎，係咪？咁啊當然啦嗱，牛油紙貼住張紙同埋離開張紙咧，嗰個結果係唔一樣嘅，佢光暗咧亦都唔一樣嘅，嗰個油化度咧亦都因為你嘅移動咧而觸摸到一啲唔同嘅效果，十分之靚嘅喎，係咪？大家可以翻去觸摸下，試多啲，你就知道咧我講嘅嘢係咩嚟㗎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跟住咧頭先講咗牛油紙去油化光線之外咧，咁牛油紙咧都係一個方法。咁另外嚟講咧，如果我想好集中某一個聚焦嗰個位嚟講咧，牛油紙再加一把尺，嗱，將牛油紙咧捲喺個尺嗰度，咁隔落去啦，咁咪打光。嗱，一層唔夠，兩層唔夠，三層就將某個位咧，將個光線咧就油化咗佢啦。咁另外嚟講咧，都有好多東西嘅。嗱，牛油紙啦，但牛油紙未必個有啊嘛。咁一樣嘢你實有啦嘛，係咪？就 tissue 啊，一張唔夠，兩張啊。嗱，呢啲燈咧就唔熱嘅，咁你攞住呢啲紙咧，順手咁擺住咧，順手擺住咧，就幾乎已經 OK 嘅，係咪先啦？咁佢做到呢個好柔順嘅光。咁我亦都做咗一啲功夫就係咧，其實我每支燈前邊咧，我都黐咗牛油紙嘅，已經將嗰個光咧第一步已經減輕咗少少嘅。咁覺得呢個方法可行嘅，你咪跟住去做咯。咁仲有一個又可以偷雞啲嘅，有咩嚟咧？大家睇住咯喎，一支筆，一支筆咧或者透明乾嘅，或者唔透明都得嘅，透明好啲。咁點咧？喺個燈嗰度，呢支燈通過呢筆桿打出嚟嘅光，一定會減弱咗嘅。嗱，呢個係另外一個偷雞嘅方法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因為我哋而家所有嘅人員咧冇食煙啊，就冇揾到一樣個道具出嚟，就係我哋煙包裡面嘅錫紙。煙包裏錫紙嚟講咧，掹咗出嚟，擦一擦佢，擺喺旁邊。擺喺下邊，咁你如果發覺咧，佢出嚟嘅光咧，因為錫紙經過揸巢咗之後咧，佢產生唔同嘅棱面咧，唔同嘅折紋咧，會出現唔同嘅反光面嘅。正正我哋需要一樣嘢就係咧，出嚟嘅光好平均、好舒服、好柔嘅。嗱，呢個我哋要講嘅個補光打光嘅工具同埋用法啦。OK， 最後咧提大家嘅。剛才我哋拍嘅嘢咧，已經我哋覺得係最好嘅角度啦，最好嘅光線咧，佢拍出嚟啦，係咪？但係影嗰下咧，小心啲，點去影咧？就係你個對焦位對得啱唔啱咧？否則嘅話咧，你角度啱，光線啱，你對焦錯咗，都係枉然啊，係咪？仲有一樣嘢，經過我長期咧喺個比較暗啲嘅光線，而集中喺台面嘅光時咧，你個眼咧可能會受到一啲干擾咧。失咗你個判斷，亦都唔奇嘅。咁我哋點去影咧？我都建議大家影3次。點3次咧？用唔同嘅光圈，即係所謂我哋光暗啦中間啦、強啲啦、弱啲啦，去影3次。咁咧就當然啦，你影嗰下咧都要多口講句啦，或者長講句咧。你撳快門嗰下咧，真係唔好咁大力啦。甚至乎，如果你部相機有遙控嘅，用遙控去撳佢，咁咧出嚟嘅相咧一定係。同埋你所生活中嘅嘢咧係一模一樣啦。OK。